哥，咩料？我發現場喺嗰邊，呢位曾生佢係呢度嘅經理，係去報案嘅。二仔啊，我發口供。其他人加入咩 Yes sir。曾生係咪？係啊，係咪你首先發現死者㗎？唔係啊，係執房嘅阿嬸發現先嘅。阿心，咁你點樣發現死者？我今朝推架車仔上嚟執房嗰陣，見嗰度房門開咗，我以為個客 check out 咗啦。咁啊點知一入去啫，就見佢攤咗喺度喎。咁你有冇喐過現場嘅嘢？冇啊冇啊，我冇喐啊，我即刻就叫經理啦。死者頸部有明顯嘅瘀痕，所以初步懷疑佢係俾人勒死嘅。但係死者身上唔見有傷痕，通常俾人哋勒死都會掙扎而受傷，點解死者會唔會咧？如果清醒嘅話就係、張 Sir 你睇到喺死者後尾枕發現咗有俾硬物襲擊過傷口，所以我懷疑死者死之前係俾人打暈咗，之後就勒死嘅。但係所有嘅分析都等詳細化驗報告出咗先可以再確定。多謝，唔該晒。唔使，咁我走先。本哥啊，哥哥有咩發現？喺死者衫裏邊咧，揾到包煙、一個火機。而個銀包咧，除咗張身份證同埋幾張 credit card 之外咧，錢就唔見晒。芬弟啊，係有冇料啊？大致上都冇乜特別，係揾到幾隻訂件。當兇手係女人，哇係，做咩事成床堆煙頭嘅？唉，亂七八糟啊！唉，走出唔該，廁所發現。曾生係咪酒店每一間房間都應該有一個煙灰缸嘅？應該係㗎。點解唔見咗嘅？曾生，麻煩你攞個相圖嘅俾我睇下。好啊，會審啊，麻煩你到隔離房攞個一模一樣過嚟啊。好啊。勇哥啊，個煙頭嘅牌子應該係死者喎。經理啊，經跟 Jason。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死者應該係俾個煙灰缸打暈，所以先至會飛到成條都係煙頭同埋煙灰。如果有人出入，個管方可能會留意到嘅。阿曾生，不如你揾琴晚當值嘅管方嚟問一問好唔好？琴晚呢度管房係我當夜嘅，係咪？但你係經理嚟嘅喎。因為有人請假咧，我哋人手唔夠，所以通常都係我自己落訂單咯。曾生，咁由尋晚到今朝，你有冇見到啲咩可疑人或者係女性咧喺死者間房度出入過？我當夜嗰時咧就唔多覺，不過你話我行開行埋，我就唔敢擔保啦。死者叫做胡少忠，今年42歲，未結婚，係一間貿易公司嘅主任，淨係得一個表弟喺香港啫，已經安排咗佢認屍。嗱，驗屍報告證實咧，死者死之前咧係俾用硬物剝暈過嘅，剝暈佢嘅硬物咧就類似呢隻煙灰缸。咁跟住兇手咧仲用呢條浴袍帶將佢勒死，仲有證實死者死之前咧曾經同人發生過性行為。嗱，分類咧就喺浴室度揾到幾隻頂結，咁即是話兇手咧就好可能係女人。哦，更加有可能咧係出嚟撈嗰種女人，因為喺死者人銀包裏邊咧冇晒所有嘅現金，好明顯就係謀財害命。現場咧揾唔揾到指模啊？兇手非常之細心，佢唔單止將襲擊死者嘅煙灰盅帶走，佢仲將全場所有嘅指紋都全部抹晒。咁咪即時企晒喺度。死者去酒店之前，最後見佢嘅人就係佢表弟。我哋諗住等佢認完屍之後，再揾佢翻嚟，睇有啲咩料可以攞。希望真係有料啦嚇。林生，今次請你翻嚟係想你提供資料，協助警方追查殺死你表哥嘅兇手。我明白。咁喺前日，亦即係案發嘅當日，你咪全日同你表哥喺埋一齊。嗰日係禮拜六跑日馬，我老表話有內幕貼士，叫我陪下馬場。其實我都唔賭馬嘅，陪佢入去咪貪高興咯。咁跟住咧？話叫咗真係贏成60幾萬啊！我都叫佢收支票，唔好收現金㗎啦。但係佢話成世都未計咁多錢，攞啲錢嚟當公仔之節都好喎。唉，你早啲聽我講，咪唔識搞成咁咯。咁跟住你哋去咗邊啊？跟住咪食飯飲酒咯。之後老表話要落夜總會威，咪陪佢去咯。點知到夜總會門口，我老婆就 call 我，話我啲發高燒啦，咪嗱嗱聲翻屋企咯。咁即係話你去到夜總會門口你就冇去到，跟住咧就佢自己入去。係。你記唔記得間夜總會叫咩名？間夜總會好似叫仙樂都啊。點啊？嫖客被謀財害命單 case 有冇料到？我哋已經分頭查過，喺案發當日尖東一帶嘅紅燈區，但係始終都揾唔到目擊證人係曾經見過死者。而最大個可能咧，就係死者執上房嗰件係路邊雞。如果真係咁樣嘅話，我哋就查無可查。冇理由㗎，有案一定有線索㗎嘛。會唔會睇漏咗啲咩啊？Come in。Madam。
啱啱收到沙田9套3豪宅發生命案，一單未完又一單，大勇帶隊去睇下。 Yes, madam。初步懷疑死者中毒致死嘅，但係至於係將鮮奶有毒啦，定有杯有毒，就要再化驗先知。好啊，唔該晒，方 Sir。唔使，我幫你搞掂未？搞掂。咁我走先，張 Sir。好。耀哥，已經查過啦。死者叫曾百年，喺呢間屋嘅屋主。除咗佢之外，仲有佢老婆、佢個侄同埋一班工人一齊住。仲有一樣嘢唔講你唔知，係乜嘢？原來死者就係雅蓮華酒店嘅老細嚟。咁即係話喺上個月，佢間酒店咪死咗個嫖客，到今個月就輪到自己死喺屋企。會唔會真係咁巧啦？咁呢樣嘢就要查過至知。係咪死者嘅太太先發現死者嘅？唔係啊，係死者工人發現先嘅。而家卡文同佢落緊口供。你點樣發現老爺死咗㗎？今朝9點鐘到啦，速遞公司咧有份文件要老爺簽名嘅，我咪上樓去敲佢道門咯，敲極都冇人應，咪拱開道門睇下咯。點知見到老爺瞓喺地下咯。咁當時房裏面有冇其他人啊？冇啊。喺之前你有冇見過你老爺？咁啊有喎，8點鐘到啦，咁我照平時咁樣出去攞鮮奶同埋報紙翻入嚟，準備攞上樓俾阿老爺嘅。點知老爺已經落咗嚟啦，佢話佢自己攞，唔使我喎。你就喺呢度出去攞報紙同埋鮮奶㗎？係啊，呢度出比油前門近啲啊嘛。平時都唔上鎖？鎖，我每次出入都鎖咗佢㗎。誒，我記得鎖咗㗎噃。阿彪啊，係，麻煩你送埋呢邊啲紙毛啊。好啊。唔該。咁除咗你之外，仲有冇人喺呢度出入㗎？呢道門要喺入邊開嘅，除非你知道廚房入邊有人開門俾你啦。如果唔係，唔會由呢度出入㗎。咁你發現屍體之後，你點樣做？即刻叫太太咯，係太太打電話報警㗎。你到底有冇 call 到實兆㗎？有啊，我打佢手提電話唔通啊，我話底 call 台知，叫佢盡快趕翻嚟㗎啦。仲未見人嘅 call 到佢一次啊！哦，曾太，我係8年第二任太太啊。唔好意思啊，關於李先生嘅死，琴晚佢仲好地地㗎，但係一瞓醒就話佢死咗。我工人嚟揾我嗰陣時，我仲以為我自己發緊夢啊。我哋初步懷疑李先生係飲咗有毒嘅鮮奶致死嘅，所以我哋想問下，府上除咗李先生之外，仲有冇其他人係有飲鮮奶嘅習慣？冇啊，得佢一個。咁呢個習慣有咩人會知道？因為佢個腸胃不嬲都唔係咁好嘅，所以醫生吩咐佢每一日都要飲1支鮮奶。屋企上下個個都知。曾太，府上係咪仲有位親戚喺度住㗎？係8年個侄，我已經急 call 咗佢翻嚟。發生咩事啊？出面咁多差人嘅。8年俾人毒死咗啊！點解會咁㗎？我唔知啊，我咩都唔知啊。嗰陣我仲瞓緊覺，咁依家點啊？我哋而家唯有等警方處理啦。係啦，阿 Sir 啊，我大伯俾人毒死，咁咪即係謀殺？原來你就係曾百年嘅侄啊！係啊，我哋只係初步嘅懷疑，仲要等進一步嘅化驗結果。咁邊會殺阿大伯咧？咁你認為邊一個會係最大可疑咧？我唔知啊。曾生啊，你咪收到消息即刻酒店趕過嚟㗎？哦，唔係啊，我啱啱睇完醫生，琴日已經睇一次㗎啦，見啲燒都未退咧，所以今日睇多次。唔怪之啦，你面色好似唔係幾好。一早叫你換個第二個醫生㗎啦。唉，我估唔到我行開一陣啫，就發生咁嘅事啦。通知咗明珠未啊？未。明珠係邊一個？哦，明珠係我大伯個女。你今朝帶翻學嘅時候有冇見到三面人啊？除咗呢啲，仲有冇其他？冇乜特別嘅。唔該晒你。阿哥，阿哥啊，你係咪負責派呢區報紙㗎？係啊。點解今日咁慢嘅？我平時7、8點就派㗎啦，不過咧今朝有一份派漏咗，所以而家嚟補翻咯。咁你今朝7、8點嚟派報紙嗰陣咧，有冇發覺啲特別生面口嘅人喺呢頭附近出入啊？今朝啊，有啊。派報紙嗰個人講咧，佢話案發當日7點半左右，有一個好古怪嘅女人喺死者屋企附近出現過。點古怪法啊？佢形容俾我聽咧，就係話嗰個人咧戴黑超，攞條絲巾圍住個頭，遮咗半邊面。咁即係身有屎，驚人認出啦。佢身形點㗎？高矮肥定瘦？中等身材，唔肥唔瘦，唔高唔矮咯。所以你咁講咪即係冇講過？唔係喎，佢唯一認得出咧，嗰個係女人嚟。OK，將你手頭上嘅資料總結一下。驗屍報告證實咗，
死者曾百年的確係飲咗含有山埃嘅鮮奶致死，佢嘅死亡時間就係由上晝嘅8點至到9點之間。而化驗報告亦都證實咗喺鮮奶樽入邊亦都發現有山埃嘅成分。咁即係話樽鮮奶預先俾人落毒嘅咧？化驗報告仲話喺鮮奶樽上邊套有2個人嘅指紋，一個就係死者自己，另外一個就係佢屋企個工人叫阿常。樽鮮奶阿常拎入屋嘅，有佢指紋唔出奇啊。不過阿常話樽鮮奶係死者自己拎上樓，然後先至開嘅，咁點落毒咧？冇錯啊，不過喺鮮奶樽嘅蓋掩上邊發現一個針孔，估計山埃係由針筒注射入去。哇，咁睇個兇手都非常之周密喎。死者嘅背景咧，查到啲咩？死者叫曾百年，今年62歲，係酒店業嘅巨子，結過2次婚。佢哋前妻係交通意外死嘅，冇仔，得一個女，叫做曾明珠。曾明珠嘅丈夫叫陳長江，係一個白手興家嘅製業商人嚟嘅。而現任嘅曾太叫做洪以華，以前亦都係呢間酒店嘅職員，佢亦都結過2次婚。佢嘅前任丈夫咧係 cancer 死，不過不出半年之後咧，佢就嫁咗俾死者。屍骨未寒喎，個老公咁快翻頭嫁嘅。老夫少妻，會唔會有啲咩桃色糾紛？死者有一個侄叫曾志佳，睇佢樣同曾太好似幾好傾咁，可能就係因為大家年紀差唔多咯。曾志佳同死者大伯相處成點啊？聽酒店嘅伙計講，曾志佳對任何人都非常好，而且非常體恤嘅下屬。反而死者係比較尖酸刻薄，當佢自己個侄咧就好似工人咁樣使嘅。但係曾志佳對呢個大伯亦都非常之恭敬，可能係因為佢自細俾佢養大嘅關係。如果講利益，曾百年死咗之後咧，佢個女、佢老婆同佢侄咧就係受益人，咁即是話3個都有殺人嘅動機。根據工人阿常講，佢話佢好清楚咁記得，佢今朝攞完鮮奶入屋之後，後門度橫栓咧係閂埋咗嘅。但案發之後，當佢到達現場，後門度橫栓就開咗。咁會唔會有人入屋殺咗死者之後，又運後門走咧？知道死者嘅生活習慣，又咁了解屋裏邊嘅情況，呢個好可能就係屋裏邊嘅人。OK， 嗱睇翻啲口供咧，就話案發時候咧，曾志佳咧就正在睇醫生，曾太就喺睡房度未醒，佢個女份口供咧。聽佢屋企嘅工人講，話佢同佢老公翻大陸傾合同，所以到而家都未聯絡到。咁即係話咩頭緒都冇啦。阿 Madam， 仲有一樣嘢好奇怪，呢間雅蓮華酒店最近好似唔係好老禮咁樣，之前就死咗個嫖客，最近係死埋個老細添。哇！呢樣嘢真係唔講得少啊！以後有啲咩叔伯兄弟咧，都叫佢唔好幫襯。廢話。好啦，今日差唔多啦，我要翻屋企湊仔啦。你中意 happy 啦嚇。不過咁啊，聽日繼續努力。Yes, madam。阿 Sir 同 girlfriend 撐台腳啊？撐。咁天沙隊咯。坐。你知唔知酒店嘅老細有俾人哋謀殺㗎？知。咁點啊？聽講同曾百年曾經有過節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佢話我好開工賭馬仔啊嘛，用省話餐添，我當我唱歌咋，我冇殺佢㗎喎。不過佢份人咁刻薄，抵佢死啦。點解你咁講咧？喺度做個個都知㗎啦，人工又奀，喐啲就炒人，遲到又扣錢喎。總之係乞人憎啦，連對個侄啊都唔好㗎。話就話自細養大，喺度做牛做馬，逢有人請假咧就叫我頂住㗎啦。睇你成間酒店啊得雞碎咁多人工，仲要時車住喎，驚死人謀出佢身家咁啊！咁樣案發朝8點至9點，你喺邊度？咁早喺屋企瞓覺咯。張 Sir， 係咪查到邊個係兇手啊？懷疑係我喎。係你？唔係嘛？點會係佢㗎？我哋冇話過佢係，我嚟攞料嘅啫，麻煩晒你。就話曾明珠7情上嘅，又唔似係講大話。你話佢份口供真定假嘅？我而家唔係諗緊曾明珠嗰啲口供真定假，我反而諗緊莫若飛嗰啲口供。二姐，你仲記唔記得屯門公路冧山嚟嗰晚發生過啲咩事？記得嗰晚就係個嫖客胡少忠喺雅蓮華酒店俾人殺死㗎嘛。莫若飛仲幫其中一個妓女做過時間證人，佢話當晚同佢喺旺角開房添。係喎，正話陳長江講過，佢話嗰晚喺元朗見過莫若飛㗎喎。咁佢點樣喺旺角開房？如果喺平時都唔係冇可能嘅。佢10點零鐘食完飯飛車出嚟，喺11點之前都仲要喺旺角同人開房。但係嗰晚係屯門公路冧山泥喎。係啊，嗰晚屯門公路冧山泥，搞到全線封閉，跟住青山公路大塞車，啲車到凌晨都仲塞住喺度。除非佢真係有架直升機啦，如果唔係佢冇可能11點鐘去到旺角開房㗎。所以莫若飛當日俾嘅口供根本就係假嘅。咁但係點解莫若飛要幫人哋俾假口供咧？應該係點解嗰個妓女要揾莫若飛幫佢做佢不在場時間證人啊？
你仲記唔記得幫手做假口供嗰個妓女叫咩名？咁我又冇揾過佢，我點記得咧？啊，不過好似叫做楊曉清。嗱，假如莫若飛冇同楊曉清開房，而楊曉清就係睇到 Judy 劈炮走咗之後見到嗰個嫖客胡紹忠嘅人，咁即係話胡紹忠喺街上面召佢翻酒店嗰個妓女，極有可能就係楊曉清。咁即係話楊曉清亦都可能係殺死胡紹忠嘅兇手。師兄，咩事啊？裏邊有女人死咗，懷疑係服毒自殺嘅。咁快到嘅，仲諗住 call 你哋添。遲下同你講。方 Sir，咩料啊？初步推斷，死者應該食咗一隻叫氫酸鉀嘅毒藥致死嘅。呢隻毒藥嘅毒性好劇烈，少少就可以致命，而且味道好苦。但係如果加落啲酒度，我諗就唔多覺。咁即係話杯酒裏邊有毒咯？冇錯。因為成隻杯都充滿咗氫酸鉀嘅味道，但至於係死者自己擺落去，定因為有人擺落去咧？張 Sir， 呢樣要靠你。唔該晒，方 Sir。唔使，咁啊遲啲新聞報告俾你。好啊，走先。拜拜，方 Sir。拜拜，方 Sir。咦 ，Jessie， 點解你喺度㗎？佢第一個發現先就報警。係喎，上次喺度都撞過你一次㗎喎。係咧，你同死者好熟。其實我啲都唔了解佢嘅，我嚟睇 BB 嘅啫。Jessie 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循例都要請你翻差館落嗰份口供。今日下晝我喺雜誌社做緊嘢嘅時候，忽然間個手提電話響喎，咁我咪聽咯。點知我喂極都冇人應。起初我仲以為係整蠱電話啦，咁啱上收線嘅時候，我突然間聽到一把女人聲，我認得佢就係楊曉清把聲。喂，佢就嚟死啦！你咪楊曉清啊？係咪東東有咩事啊 ？BB 就嚟死啦！佢就嚟俾我菜刀斬死啦！東東係你個女嚟㗎，你冇亂嚟啊吓！喂喂，這是咩事啊？這是。我知道楊曉清幫東東買咗人壽保險，而前2日我又喺楊曉清嘅手袋裏面發現咗一把菜刀，所以我就好擔心楊曉清真係會對東東不利。於是我一邊趕去楊曉清屋企，一邊就打電話報警啦。但我去到之後，撳極門鐘都冇人應，咁我覺得好奇怪啦，就走去窗門度睇下啦。我見到楊曉清瞓咗喺梳化度，而東東就喺 BB 床度冇事喎。於是我就繼續拍窗啦，但係拍極都冇反應啊。跟住你班伙計就嚟到啦。暈咗就撞啦！喂，死咗 call 車。咁即係話楊曉清曾經俾個電話你，話 BB 女會有事，但係當你趕到現場嘅時候咧，你就發覺 BB 女竟然冇事，死嘅係楊曉清。咁你知唔知點解佢要俾電話你？我就係諗極都諗唔明。Jessie 啊，麻煩晒你，呢一件案我哋警方會調查噶啦，你而家可以走。係啊，你哋打算點樣處置東東啊？依規矩咧，我哋會將東東交俾佢嘅親人。我哋查過楊曉清喺大嶼山仲有個外婆，所以我哋暫時會將東東交俾佢照顧。乜東東仲有親人嘅咩？但我從來冇聽楊曉清提過喎。